爭。係啊，咁陶君行做咗啦，咁好啱我哋係唔支持暴力。咁佢做咗呢啲嘢，咁你係咪會去投票咧？咁當然啦，我首先我多謝佢啦，有呢個即係即係呢個分析呢個是非黑白對錯嘅能力嚇。作為一個黨主席，佢應該有呢咁嘅能力嘅。咁第二咧就係話，你可唔可以繼續即係保證你哋嘅成員，包括你哋黃毓民先生，係唔會去即係用咗一萬民主派嘅人士咧？邊個可以保證黃毓民咧？阿陶主席你得唔得？我頭先 clarify 咗啦，即係我第三咧，就係話你可唔可以鬧佢還鬧佢，但係講粗口咧係另外一件事嚟嘅，唔好兩樣嘢撈埋一齊講。第三咧，你可唔可以第三都係講埋第三啦。第三你可唔可以保證咧？就係話，如果你哋根據你哋嗰個計算我哋敗嘅方式咧，你等佢講埋第三先啦。根據你哋講嘅勝敗嘅方式，如果你哋嘅呢個失敗嘅話咧，呢個運動失敗嘅話咧，你係唔會投票支持政府嘅區議會方案嘅。我哋社民連咧不嬲都係最清楚嘅。對於呢個唔民主嘅政改方案，冇2012雙普選嘅方案咧，我哋係唔會支持嘅。咁即係先前你講嘅話會轉頭支持政府方案。我冇啊，你幫我講嘅就我從來冇講過話我哋會支持政改方案。話你唔係講個政改方案睇得咁重要啊？否唔否決其實唔係最重要議題，係俾市民大眾喺5區公投運動裏邊借呢個機會向中央政府表態。呢個睇法啦，係咪？而呢個形式咧都係一個直接嘅方法啊嘛。你要人哋認同你呢個睇法，你都要講得服人哋先得㗎。唔係，不過張家華，我覺得咧好似有啲婆媽你呢條件。嗱，你唔好講呢句啦。嗱，你講嗰句又唔得。咁我如果咁咧，我就唔去投票。其實不如你就乾脆話我唔去投票咪算咯。我又覺得人係有呢個公民權利，你中意去投票咪投票，你唔去投咪唔投咯。啱，冇錯。因為你頭先嗰啲言論呢個你嘅意見啦。唔係你頭先你唔好講呢句，你唔好講錯。咁其實要陶君行點保證到黃毓民啫？黃毓民又點保證到季思傑啫？季思傑又點保證到嗰啲其他我哋講唔出名嘅社民連嘅，即係好多執位？咁如果係咁冇得講，即係你知道有時你個大原則係根本你就唔認同5區公投，咁你咪話我係唔會去投票，你咪乾脆講呢句咯。大家都知道喎。咁唔去投票，咁點解唔講呢句咧？其實心裏邊就係嗰句。唔係，咁點解我唔可以到時有個抉擇咧？唔係，頭先我頭先聽到你好多嘅言論，即係令我覺得。李慧玲，我而家點知有乜嘢人出嚟投票咧？嗱，好簡單，我解俾個例子你聽。OK， 假如只係得 A、B 隊去選嘅，我係唔會投票嘅，啱唔啱？係咪？你冇意義噶嘛？如果係有啲所謂民建聯或者即係隱形建制派出嚟選嘅。長毛係有機會選，我當咧你而家講呢啲，我真係太過簡單啦！投票嘅嘢，你唔可以幾個月前你要講定，幾個月前你要講定，講邊個人出去選我都唔知，講邊個人出去選我都唔知，寫文你係咪嗰3個人去選我都唔知，你而家仲會講話要唔要投票，係咪有少少幼稚咧？咁你會唔會投白票？即係你一定唔會投白票噶啦。我呢個未決定啊，亦都要睇下當時有咩人去參選咯。你哋今日話俾我聽嘅，長毛對一個民建聯嘅，我問你支唔支持我哋嘅議題，盡快實現真愛難嘅公民權利啫嘛。咁但係你頭先講嗰幾個條件都係無聊咗啫喎。如果係即係話，如果長毛咧，而家阿譚耀宗即係建制派有個好勁嘅人出嚟選，長毛有機會輸。無論咧黃毓民咧，即係講幾多粗口、粗言穢語，你都繼續去支持，係咪咁咧？你係咪咁嘅意思？你都要諗清楚。我去投票，我頭先所講嗰個情況咧，我去投票咧，我係唔想呢個建制派有人贏咗呢個位。建制派而家話唔參選，唔係一定代表我認同呢個運動。而家冇人頭先所講嘅，我頭先所講嘅條件就係話要我認同呢個運動咧。首先，我覺得呢幾個條件係應該存在，呢個係有分別嘅。明唔明？即係幾個條件其實我哋認同嘅諗法咧，基本上你已經係決定咗唔投票，因為建制派已經係全面咧落方。咁至於你都唔着緊我投票啦，你都係希望着緊你投票。如果唔係使乜同你對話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投票嘅，咁你可以有多一個公平嘅意義係在聽我講一講我個道理喺邊度咧？今日你投呢一票，你係代表咗香港人去投一票啊！13個內地人民都冇機會投票啊！我哋香港人有自由選擇嘅時候，你都唔投，借呢個機會嚟表態，盡快實現真普選，廢除功能組別，同你哋終極普選大聯盟嘅議題，其實係一模一樣噶。你覺得投咗票之後就即係會有2012雙普選？我話俾你聽，有呢個咁嘅機會，因為在於你要相信人嘅力量，你要相信香港人啊！你點睇啊？你係咪而家講俾香港人聽？好過你淨係去傾。你係咪而家講俾香港人聽？冇得傾。就係呢件事咧。你有幾十萬人係一定面對我哋嗰幾十萬人嘅投票，係咪？我話俾你聽，可唔可以聽下你嘅諗法啦？我嘅諗法好簡單嘅啫，呢個世界係會轉變，因為我哋嘅努力而轉變。我嘅諗法都係一樣，呢個世界會轉變嘅。咁所以你咪要投票咯。如果唔係你點話咧？我力量咧？
咁大家你3年有7一遊行，都係大家行出嚟繼續汗水換翻嚟㗎嘛。咁其實調翻轉咧，陶君行，其實即係湯家驊去唔去投票，咁有咩對你哋個運動有乜嘢話即係咁決定性咧？佢係公民黨嘅立法會議員，我覺得好得意咯。你係意見領袖。今日你咁樣講法咧，你即係咧同我喺度賭緊米。成或者敗咧，我覺得太過睇高我啦。係啦，喂，陶君行邊係咁睇？因為如果你成功嘅咧，我投唔投票你都會成。因為大家都知湯家驊其實唔贊成5區公投嘅，好清楚㗎嘛。你叫佢投票，其實反而會唔會對個運動未必有太正面嘅影響？同埋咧，你叫人投票，你都要說服人哋至得㗎。咁咪說服咗你咯？去威逼人哋，相信香港人嘅人民力量咯，市民嘅力量咯。我話俾你聽，50萬人去遊行嘅時候，之前我都估唔到，就算行出嚟咧，23條會唔會收翻㗎？係咪？最重要就係你俾個機會香港人去表達佢嘅信息啊！如果你作為一個意見領袖，作為一個公民黨嘅立法會議員，話支持爭取民主嘅人，連一個咁清楚嘅議題，你都變咗其他左閃右避嘅話咧，你係對成個運動有影響。所以點解我哋會用咁重嘅語氣咧去批評你咧？果然係有啲道理咯。你覺得咁嘅批評對即係成個運動係冇影響？咪當然有影響啦！我所以咪希望說服你去投票。你話叫我呼籲啲人，呢個影響係正面咯，話叫嗰啲人唔好做。你哋而家做嘅嘢，你覺得對民主運動係有正面？咁啊，陶君行，你覺得你說唔說服到湯家驊咧？乜你係做而家呢個咁？可能大氣電波咧，就湯家驊咧唔好意思啦，而家即刻轉。咁所以咧，我或者事後有機會咧，再揾湯家驊促膝長談可能會好啲。咁我就睇下你哋事後睇下係咪可以真係傾到啦。咁我哋今日嘅討論一係到此為止先啦。咁啊，等你哋去即係喺事後再傾下，唔好喺大氣電波之後係咪真係會睡到咧？咁我呢個有少少存疑咁啊。不過希望你哋努力啦。咁唔該晒兩位。